個 player。呢個 band 咁變咗草間 Mr. Trio 變咗 Sensation 就呢個碟呢個就 band 今次呢個 sensation 係啦。咁咧曹格同陶偉賢再加 Sensation 又係一個 part， 曹格 Sensation 加黃大偉又一個 part， 係啦。所以會有國語有英文，會有 jazz 有 rock 有 blues 有 funk 有 Latin 有乜都有。咁咪好多嘢喺你嘅演唱會裏邊咯。咁咪好咯，豐富。我最主要係覺得係音樂咯，講到尾其實都係音樂。同埋曹格都係搞得掂嘅咁啊。都係音樂。一定得。咁但係我想問你呢隻碟咧，係咪成隻都係同 Mr. Trio 係合作嘅咯喎？係啊，係啊。哇！咁但係嗰個 idea 點解有幾首係新嘅，有啲係要翻唱舊歌咧？點樣話？因為譬如話 All I Have to Do Is Dream， 係講真係之前派咗嘅。點解我會錄嗰首先咧？點解咧？因為許志安嘅廣告。就係漸漸所以你就 dream 啊！真係嗰個廣告真係好犀利。洗腦廣告啊！但係嗰個廣告好似搞笑咗喎。係啊，但係真係。但係你記得啊嘛？我記得，同埋我覺得我可以做呢個 project 咧，係因為我覺得其實係真係好似 dream 咁嘅，即係我覺得人you have to dream in order to have a dream come true. First of all， 你要可以發動先有夢想成真嘅。我哋都有嘅，我哋太陽計劃有夢想地圖啊。係啊，我哋都鼓勵年輕人要有夢想有 dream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 dream 係無限大嘅，真係好大，乜都得。所以就第一首我錄咗嗰首咯。但係主要係其實因為我仔啦，因為佢第一首我唱俾佢聽嘅歌，佢4日大嗰陣時我就唱呢首。咁而家佢識唱呢首歌，佢亦都明白點解佢識呢首歌。哇！我解釋俾佢聽㗎。有意思嘅，真係有意思啦！我上兩個禮拜接佢放學，即係未出碟之前試聽呢個碟。咁啱佢上車然後聽到 post 佢跟住唱，跟住唱佢話 Daddy I know this song， 爸爸想識呢首歌，梗係識到你4歲大，爸爸就唱。跟住你聽4個4日大4個4日聽大到而家。所以佢識唱呢個歌。咁佢聽唔聽得到？其實佢聽緊而家即係你聽報俾佢嗰隻係幾長㗎？即係爸爸版佢出嚟嘅。佢知，同埋佢有時聽到 Bruno Mars 仲諗住係我添，我俾佢激。一樣咁靚仔，放心。但係你揀呢首 Close to You 唱俾佢聽咧，4日大嘅時候咧，係一個咩特別意思㗎？一定有意義㗎，係咪？我唔知點解喎，但係 Close to You 本身嘅歌詞係㗎，已經係講緊就係講緊你，係講緊 New Born， 就係你同個小朋友嗰個。係啊，因為我都會唱，即係我媽媽會唱俾我聽佢另一首歌，但我唔記得咗。我唔記得，因為我你睇你啊，你個仔又記得你啊。我媽媽之後冇出碟啊嘛，係有分別嘅。喂，咁你今張碟咧，即係試咗嚟幾成功啦。其實你覺得會唔會影響你之後嘅創作喺呢啲碟點出發咧？就因為做緊呢個 project 嗰段時間咧，攤翻著我對寫歌同埋創作嗰個熱誠係啦。然後咧，其實錄緊呢張碟嗰時，我已經開始創作。咁我10月就會出全新國語嘅個人專輯，搞掂㗎啦。所以等緊錄音㗎咋。所有歌迷就唔使驚，即係好快就有新碟啦，同埋有交代㗎。同埋如果要真係 appreciate 下一張國語碟咧，如果下一張國語碟係成功嘅咧，係因為有呢一張碟先至寫得出嗰張。係咪就係因為係咪因為呢句説話想成真咗啦已經？所以咧自己嗰個團我又可以再繼續。我明白。即係所以而家你冇夢想你咁真啫嘛？你期待咗好耐㗎啦嘛？呢隻嘅英文碟你諗咗咁多年，終於都可以做到啦。所以咧就心情就好啲，可以即係再寫得多啲歌咯。佢寫歌嘅 passion 翻嚟